叫我哋做咩啊？原來係想我哋陪你做運動。好啊，Finally 用毛巾抹汗。做完運動梗係要用 Finally 毛巾抹汗啦，用毛巾抹汗，睇下一段時間冇做運動，做翻運動感覺非常之好。睇下流咗幾多汗，超多汗，正。唔知有冇人同我一樣中意睇粒粒汗珠咧？我就恐懼症要俾汗。做完運動要食一個健康餐，係咩咧？就係客家擂茶啦。咁呢個咧就係我哋蝦蟹嘅傳統美食啦。咁我哋咧會落一啲茶葉啦，一啲芝麻啦，啲花生，跟住咧最重要嘅係要一個擂茶缽，同埋一支棍，可以擂茶嘅棍。咁咧而家咧我就準備，其實時間關係咧，我已經落晒啲嘢落去啦，擂咗少少。咁咧我而家就要繼續擂。咁咧擂茶係要好有技巧噶，一隻手喺上面，一隻手喺下面，一隻手喺上面，一隻手喺下面，咁就下面嗰個喐啦。哇！安全關係一定要墊塊布喺下面，墊多幾塊布咧，咁就穩陣啲啦。咁繼續嚟先。哇，好耐好多咁樣，都會有少少喐嘅，唔緊要，我好有技巧嘅。我見有啲人用一隻手擂，多試下先。OK 喎，就快啲先。咁咧，為咗個擂茶香啲啦，咁咧就會落啲九層塔，係新鮮花園種嘅，啱啱摘嘅，幾新鮮，好香。因應大家嘅喜好啦，可以落薄荷葉、九層塔，又或者一啲有啲叫做雕嘅嗰啲叫咩 herbs 咁樣啦。咁我落住幾塊先。哇，好香！而家就聞到，超香。呢一個擂茶咧係非常之健康㗎，因為佢係用一啲茶葉啦、芝麻啦同埋花生嘅。芝麻可以補咩啊？補鈣係咪啊？花生有咩啊？有。係啊。佢除咗好味之外，有好多好處㗎，對身體。即係做完運動咧，食擂茶咧係非常之好㗎。OK，有啲花生，所以就要舂下佢啦，細細力咁舂啦。咁你舂嘅時候咧，就要好小心，要喺咧側邊嗰度舂喎，即係喺呢啲側邊呢個位，側邊呢個位就冇舂中間喎，中間咧就好易裂開嘅。側邊好，差唔多啦。OK，差唔多咁上下啦。而家就準備煲熱啲滾水，煲熱啲滾水咧就可以沖落去，咁就係客家擂茶啦。客家擂茶咧其實有好多種嘅，有啲就叫做油茶啦，有呢個菜茶啦，有一個咧就比較簡單嘅款式啦，就係加啲3樣嘅茶葉、芝麻同埋花生，同埋少少嘅九層塔。擂到咁上下咧，就差唔多啦。有啲人咧就擂到好綿好綿嘅，咁我咧就中意食有少少渣嘅，所以咁樣咧就差唔多懶人食法，好懶。OK，搞掂。而家準備去炒菜啦。時間關係咧，就準備好咗啲菜啦。咩菜都有嘅，咁其實你用咩菜都得嘅。咁我哋咧就用咗油麥菜啦、啲白菜仔啦，同埋啲豆啊咁樣嘅，仲有芥蘭，有啲蝦米仔啦、蝦皮咁樣啦，跟住有啲粟米啊、冬菇啊、菜脯啊、蒜頭啊，呢一碟嘢全部都係精華，我最中意嘅嘢。咁其實由呢碟嘢咧，你加咩菜都得噶啦。好啦，我準備煮啦，攬翻條大番薯圍裙先。睇下圍裙幾得意，有大番薯嘅 logo 嘅，哈哈！我係淘寶訂版。好啦，準備睇我表演炒菜啦。咁而家啲油咧就爆得差唔多，要落一落冬菇先。我媽喺隔離監督住我，因為我客家擂茶係佢教我嘅。咁就落咗啲冬菇啦，爆一爆香佢先。哇，已經聞到好香啦！而家就落少少鹽啦，落少少啦，咁樣調一調味佢先。跟住咧就會落啲蝦皮啦，呢啲乾嘅蝦皮，咁就會好香嘅嘛。咁爆得咁上下之後咧，就可以落呢個嘅菜脯嘅，因為菜脯都好鹹，所以咧我覺得少少鹽就得啦。咁就落啲菜脯啦，而家呢啲咧就好隨意嘅。我媽話你中意食乜嘢咧就落乜嘢。咁我個人咧就中意菜脯啊、粟米啊、冬菇啊呢啲，所以我就會落呢啲。呢啲對於我嚟講咧係精華嚟嘅。咁有啲人會中意落魷魚啊，有啲人仲要加粉絲添啊，我就麻麻，因為一陣會有飯嘅，有啲豆飯，咁樣就差唔多可以將佢擺起先。咁就準備咗隻碟啦。OK， 咁就又落咗啲油啦，就準備一陣落多少少蒜蓉，咁就感受下啲油先，差唔多啦。咁就落啲蒜蓉啦，爆開個鑊先，用翻個鑊鏟啦。咁咧，我哋屋企嘅做法咧，擺咗蒜蓉之後咧，我哋就中意落少少鹽先啦。有啲人咧就中意擺咗菜之後先落鹽。咁咧，細個咧，我跟阿婆婆學咧就係落咗鹽先嘅。因為啲朋友就話：咁怪雞嘅，唔知啊，可能屋企傳統嘅做法。跟住咧就會落啲菜啦，頭先準備好嘅菜啦。
呢個有啲豆喺入面嘅，唔好浪費，擺晒落去先。OK， 差唔多啦。而家就係等待。而家咧，佢熟得差唔多，即係可能有少少熟嘅時候咧，就又擺多少少鹽。OK， 再炒兩下啦。因為我個人係好中意食菜嘅，無論係咩菜都中意，所以我落咗好多唔同種類嘅菜啦。跟住咧就再落埋呢啲油麥菜啊嗰啲啦。其實咩菜都有㗎。我哋今日咧就用咗4種菜嘅，唔止喎，我媽話5種菜可能係有芥蘭、白菜仔、油麥菜、豆，仲有咩啊？芹菜蒜，有芫茜。有啲人中意落嗰啲芫茜啊咁樣。我哋咧花園就種咗一啲嘅薄荷葉啊、九層塔啊嗰啲，就種極都種唔到芫茜，唔知點解，種極都會死。大家有冇啲方法點樣可以種？哇，好香啊！而家聞到。OK，而家可以落啲粟米啦。其他佢擺到一陣先。跟住最後咧就會加埋咧頭先炒嘅嘢落去。我媽喺後面好緊張，佢話啲菜有冇熟㗎？其實咧我係識煮飯嘅，但係喺阿媽面前咧就係咧都係小朋友，都係唔識煮。因為佢哋係專業㗎嘛，我就覺得差唔多熟啦。而家咧就可以落啲菜脯啦。哇！我覺得我要試一試個味先，因為我唔係落得太多鹽，不過菜脯本身係鹹嘅，所以咧試一試個味道啱唔啱。OK， 試下先，我跟啦，睇下先。好味，啱啱好。OK， 好似好大兜咁，我準備用好大個兜裝住佢。OK， 哇，好味嚟㗎呢個，哇，超香！睇下呢碟香噴噴嘅菜，好味，將佢上台先。下個飯煲成點先？呢個係綠豆飯，哇，好多豆啊！咁就事先浸好晒啲豆啦。其實可以浸好多唔同種類嘅豆嘅，黑豆、黃豆、眉豆、小麥、紅腰豆，其實咩豆都可以撈落去啲米度一齊煲嘅。咁今日咧，我哋就用咗眉豆、黑豆同埋黃豆嘅。OK， 而家就準備落啲滾水，啱啱煲好嘅滾水，大家要小心啲。咁就落咗少少先啦，大概濾一濾佢先，等佢啲渣溶一溶先。OK， 而家嘅狀態咧，其實有少少似芝麻糊嘅，俾大家睇，係咪少少似芝麻糊啊？OK， 咁咧而家就準備落多啲水啦，淋下支滾先。哇哦，好熱啊！啲水要小心啲，再濾下先啦，等上邊嗰啲渣都溶一溶先。嘅擂茶咧，我真係由細食到大嘅，其實咧係做晏晝非常之好嘅選擇啦。咁嚟到澳洲咁多年，終於今次我媽嚟咧，我哋就帶咗個擂茶盤過嚟，就可以食擂茶啦。因為喺澳洲真係買唔到擂茶盤，同埋呢支棍咧，人哋咧可能整麵嗰啲棍嚟嘅。OK， 倒晒佢就差唔多啦，滿晒嘅。哇，好健康嘅擂茶就搞掂啦。係喎，要加少少鹽喎，唔記得咗添，加少少鹽。差唔多啦，一匙羹多少少。OK， 咁鹹鹹係視乎個人選擇啦，我就一般鹹就得，唔使太鹹。OK， 咁就差唔多啦，可以搬上台啦，好熱㗎，要小心啲。等等，擂茶已經準備好啦，呢個簡單又健康嘅客家擂茶，再俾大家睇下有啲咩啦。呢個係雜菜啦，炒雜菜，呢個就係傳說中嘅客家擂茶啦，再俾大家睇下先。好健康噶，冇油噶。仲有呢個雜豆飯啦，同埋呢個嘅花生。如果喺香港咧，仲可以落埋米通，超好味。不過喺呢度咧就冇得買咯。OK， 我咧就中意咁食嘅。首先咧，我會落少少飯啦，少少豆飯。我個人中意多菜，超多菜。哇！呢碟菜見到都開心，超多菜啦，超多菜。哇！一碗都係菜，成碗都係菜，正。同埋我會落啲花生啦。咁就香口啲，如果有米通就好啦。跟住就落啲茶啦，落啲擂茶。哇，就係咁食噶啦。俾大家睇下，客家擂茶就係咁樣。呢碗就係傳說中簡單又健康嘅客家擂茶啦。等陣準備食啦，試下先，超熱。
其實咧，擂茶最安全嘅做法咧，就係用兩隻腳夾住個擂茶缽咁樣擂嘅。睇下擂得幾快？如果大家中意我呢條片嘅話，就記得 like 同 subscribe 我嘅 channel 啦。拜拜。